OK， 嚟多次，停喺度冇喐。你頭先未撳4之前，個4已經想撳咗落去。佢對嘢好似搖搖板咁樣，呢個落呢個先會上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去4 OK， 你個3上得唔夠快。OK， 嗱呢度咧就有另一個問題喺度啦。當你有黐音嘅情況嘅話咧，即係話咧你而家咧唔係可以控制到你手臂落到去手指嘅嗰個力咧，而家係平均地由一隻手指 transfer 去另一隻手指嗰度。OK，get 落嗬。所以咧一定係3次，你個3一定係會即刻走晒，先至係啱嘅嗰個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你係用緊手指去個4手指，而唔係真係成個手嘅嗰個力咧就咁去4嗰度。係啦，冇錯。停喺度冇喐。呢個係啦，多啲呢個角度去4嚟㗎，好啲啲。4手指做乜會上咗嚟嘅成日都好，然之後去5。OK， 你4去5咧會係靚仔多啲嘅，係啦。咁好似都係。係啦，咁一陣間再睇下點啦，然之後咪咪嚟試。